好，講完最棘手嗰兩隊之後咧，跟住嗰條路咧應該就係平坦好多㗎啦，冇錯，係咪先？咁啊，都係出事嘅呢個，就係統一嘅少少。哦，少少，哦，如果你有睇國光，你知邊個㗎啦？哦，少少，阿少津啊嘛，咁啊，今次又係俾人影到。哦，咁又冇乜嘢嘅，同攝影師男友啫，又唔係同球員。佢有男友啫，佢唔係同男友同居，跟住再揾第二個唔嘛。係，你知道台灣啲即係會加鹽加醋嘅，又話咩食加熱煙啊嗰啲，即係好多好多負面嘅嘢煙夾埋。嗰啲煙喺香港呢喺香港就係台啫。灣我唔肯定。硬係要將啲唔好嘅嘢，即係放到大一大㗎嘛。呢啲冇嘢嘅，少少呢啲係。即係正所謂呢啲出到嚟娛樂圈咁多年嘅老江湖，有咩問題？你哋頭先都講咗㗎啦，人哋拍拖關你車事咩？喂，咩事咧？係咯，又唔係同球員拍拖，唔係啊，就算同球員拍都有關你係咯，咩事又唔係結咗婚嘅。係咯，咁呢個要問下色七同李東明。一陣間講咯。隔離隊㗎嘛，唔係同一隊。係咯，隔離隊㗎嘛，係。咁啊，所以就所以咪冇事咯，咪冇事咯，係冇事就跳過咯。有咁保守嘅咩？台灣？係啦。唔係㗎，保守咯唔係㗎，有啲地方有㗎。但係佢嗰啲成日攞到分嘅喎，啲唔知新咩嗰啲地方。啊咩？成日有嗰啲風化案㗎嘛，佢哋。咩新新不分是加一嚟啊！係咯。我唔講晒你啊！總之而家咧，一係統一打富邦咧，就有呢一個嘅場面出現。哦，統一同富邦係。即係呢一個嘅李東銘同埋呢一個嘅色七咧，我哋頭先都講過啦 Juicy 咁樣玩咗轉啦。啫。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呢一個嘅琴瑟和鳴啊，你知道台灣人好中意玩食字噶嘛，咁所以就經常咧將佢哋嘅毛巾咧就擺埋一齊啊。咁啊當一個拎 MVP 嘅情況之下，你知道電視台啲導演咧又會影埋落去，即，Q 翻埋第二個度啦，係啦，Q 翻落去呢一啲嘅鏡頭裏邊啦，咁你樣。琴日先至贏咗人哋嗰隊。係啦，咁所以算咧？球員同啦啦隊拍拖咧，其實只要唔同隊嘅話咧，係嗰個接受嘅能力咧好強嘅，其實係冇乜問題嘅。冇乜問題啊！嗰次李東銘嗰次，我過去台灣都見到失七啦，接受仲做同啲 fans 喺度咩添？係咯，冇問題。近距離見到失七係嘛？失七啊！咁跟住然之後唔係樂天呢一個味全啊賴可同埋阿邊個都係㗎。林佳偉係咯，啱啱復出林佳偉係咯，冇分冇嘢㗎。直頭琴日喺自己官方 live 嗰度玩到佢啊！係咯，有咩冇嘢啊？花蓮最熟係賴可喎，點解啊？因為阿林佳偉係呢一個花蓮人咯。哇，玩到啊！跟住之後連個啦啦隊都唔敢出聲啊！所以冇問題嘅，所以呢啲 OK 嘅，唔好分手得太同隊又有事，唔同隊又冇乜嘢嘅。唉，再一次將陳晨威嘅例子拎出嚟。係咯，係。好啦，不過咧最近咧咁啊，除咗戀愛之外咧，球場上面嘅魔音咧，檸檬咧就輸咗啦。呢個老師係本身係咩事？哦，徐薇老師你有冇睇過？你有冇睇過《康熙來了》啊？唔係之前做咩啊？同邊個啊？陳建州做咩啊？做嗰個 TVBS 嘅一個節目嚟嘅。係一個咩節目？玄學老師定咩啊？唔係。佢呢個英文老師嚟嘅，佢真係老師嚟嘅。英文補教名師，佢真係老師嚟嘅。佢最出名嗰句説話叫做 I can teach you better。唔係佢真係老師嚟嘅，佢做嗰個節目咩節目啊？都做咗好耐嘅。跟住10點唔知乜鬼咁樣嘅。做咗好耐，我都有睇一輪嘅嗰個節目。即係香港嘅就 YY Lam 咁樣。係喺 TVBS 嗰度做嘅。咁啊，佢原本個形象好端莊嘅，咁但係端莊嘅。但係佢要做到個節目反差出到嚟咧，就大癲大廢。尤其是阿沈玉琳嗰啲喺隔離咧，玩到佢咧，謝一謝。跟住咧，佢最出名嘅咧就係上《康熙來了》學唱歌。哦。咁咧，咁啊呢一個嘅母親節嘅情況之下咧，咁就你見到啦。邀請咗佢開球。係啦，同埋佢個仔咧，阿汪大成咧，都係其中一個嘅演藝嘅名人嚟嘅。咁所以嗰一日母親節嘅一個嘅比較上面特別啲嘅。係啦，比較特別啲嘅 event 啦咁樣。哇！都好耐冇見徐薇老師，講真。係啊，好耐冇見啦！我嗰個節目叫做上班這檔事，係啊，上班日日講，有少少似以前同學來了嘅，有少少似。類似啦。類似嘅，佢之後邊個做乜舒子晨啊嘛，即係之後，即係徐薇老師唔做之後，都係叫咩啊？
一個素人，我當佢演藝素人，同一個即係嗰陣時阿健黑人都係黑人都係即係演藝界都有翻一定名氣噶嘛咁拍住阿沈玉琳做呢個常駐嘉賓啦嘛，好有火花㗎可以睇下㗎。好啦，咁結果就請咗佢嚟開波。開波嘛，係。我第一次見阿小白咧係主持唔到落去嘅，係因為已經笑到阿媽都唔得啊！你知阿徐薇老師把聲咧都已經係尖叫嗰隻嚟㗎啦，咁樣跟住就開波嘅情況之下，佢就戴住對廚房手套啦，跟住然之後就仲要唱埋兄弟嘅應援歌啦。係喎，佢嗰個係廚房嗰啲計手套嚟嘅。係啊，唔係棒球個手套嚟嘅。應該俾咗對咁嘅手套啊。因為佢自己話原來佢有手套。唔係佢知道開波係或者打棒球要有手套，但係佢揾唔到有手套，跟住兄弟幫佢準備咗隻咁樣嘅手套。哦。即係堅力嚟嘅，堅力嚟嘅，母親節啊嘛，係啊，母親節嚟嘅，係啦，咁啊，所以嗰一日大家喺啲 Flash 嗰度咧已經聽到個魔音㗎啦，咁大家都即係為之一振啦，繼檸檬之後，因為佢好有情感地去嗌，唔係佢講咗啲歌詞出嚟，或者嗌啲歌詞出嚟，係啊，唔係佢演繹係一個演繹嚟嘅，咁所以嗰日係真係覺得係演繹，係啊 ，OK 好，我俾你，係即係會令人諗翻起10年喺康熙來了。佢跟阿黃國倫學唱歌嗰一集咁樣咯，咁所以係一個回憶殺嚟嘅咁樣，咁啊所以幾開心嘅嗰一日。好，繼續。好，呢一單就我講啦。咁啊，其實咧味全龍咧喺5月嘅時間咧，咁啊有一啲嘅優惠嘅，咁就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啦，禮拜5、6日一定爆嘅嗰場。咁但係點樣開拓新嘅票源咧、新嘅客源入場咧咁樣？咁啊〜唯有可以做嘅就係話做多啲買一送一啦，吸引多啲人入嚟睇波啦，咁啊壯大自己嘅嗰個球迷嘅數目啦咁樣。咁啊喺5月嘅時間咧，佢哋就做咗一啲嘅推廣嘅，咁啊有3類嘅人入場咧可以買一送一。咁啊第一類咧就好 specific， 就係寫係台北市民。咁就要有身份證啦。即係佢哋個身份證後邊有戶籍啊，或者有戶籍嘅戶籍，跟住戶籍。因為呢個慈妹啊，因為慈妹遲啲結婚啦嘛。佢錄到咯。佢個老公咪錄到㗎，真係咁，所以佢啱啱上個月到已經轉咗戶籍去錄到㗎嘛。所以你今年睇埋今年慈妹都差唔多啦，應該都啊。咁啊，跟住然之後，另外仲有多2類嘅人嘅，咁佢就。一開始寫嘅時間咧就寫學生，就係用呢一個嘅學生證啦，咁同埋上班族就係呢個員工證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呢單新聞就係咧，有人揸一張嘅都係持卡人嚟嘅，就帶住自己嘅呢一個員工證去。咁啊，然之後咧就俾人攔住咗喎，咁就話你唔可以用呢一個買一送一嘅優惠。咁點解咧？原來咧佢嗰間公司咧就唔係喺台北。嗱，聽咗先。咁啊，因為一開始睇嘅時間，同埋因為味全龍係喺呢個台北嘅地區啊嘛，咁大家就或者係呢一個票務嘅人員咧，就將呢一個有2隻字入咗落去啦。台北。咁啊，以為一定要係呢個台北嘅上班族咧，即係喺嗰間公司啊，locate喺呢一個嘅台北先至可以俾佢享用呢個優惠。咁啊，第一次或者喺呢件事件裏面咧。就攔住咗佢，就唔俾佢入場，就係要佢補飛，即係補翻差額啦咁樣。咁啊，當然呢啲嘢咧，大家係一定唔會放過佢嘅。咁啊，一定翻到上去就喺個 Flash 度咧，就喺度話啦：哎呀，我今日上到去睇呢一個嘅內容嘅時間，以為我自己可以有買一送一啦。好似佢最後冇入到場添㗎 ，sorry。我記得係冇入場嘅。總之佢使用呢個優惠嘅時候被拒絕啦，係啦，被拒絕。係啦，咁啊，跟然之後就翻到去就好唔開心啦，就話我特登放工之後都入去睇波喎咁樣。但係嗰晚嗰場波喺天母打，好似大巨蛋好似大巨蛋㗎係。哦，即係味全龍主場啦，係。咁啊，跟然之後就大家望翻，咦？其實可能大家喺呢個理解上面係有唔同喎，咁樣，即係嗱，點解我頭先話擺隻注腳喺度咧？就係話，跟住翻到去睇，官方就出翻一個聲明，就係話，其實個學生同埋上班族咧，
就冇寫到你嘅戶籍一定要喺台北噶喎。咁只要間公司係喺台北，或者係你個人係你嗰間學校係喺台北咧，其實台北市啦嚇，咁你其實就可以享用呢個優惠噶啦咁樣。咁啊當然啦，咁啊呢一啲要呢個救火噶嘛。咁究竟係咪呢個普生救火咧，淨係攞電油去救火咧？咁啊最後都係好似拆得掂嘅。咁啊當然係最後球會啦，就邀請翻當日使用唔到呢個優惠嘅朋友啦，就入場去睇翻一場嘅棒球賽啦咁樣。咁我唔記得係咪去天母定邊度啦咁樣，即係單新聞冇講到嘅。咁另外亦都係有一個官方出嚟啦，咁啊各打全部人都打50大板啦，就係我哋要加強教育我哋呢一個嘅員工啦，入場驗飛嘅人啦，就話俾佢知啊，呢兩個嘅優惠咧，個戶籍係不一定係要喺台北市嘅咁樣咯。咁啊，其實都係一啲，其實一個小問題嚟嘅啫。咁啊，只不過係大家喺睇呢一張圖嘅時間，或者係未傳，因為佢係一個台北嘅球隊而入埋落去啦，就會覺得啊，一定要係台北嘅呢兩有台北嘅戶籍。總之有啲先入為主，同埋喺個宣傳上面有啲不足啦。因為即係佢可能嗰個人住嗰條河喺新北嗰邊住都得噶嘛。過嚟睇波，其實即係嗰個問題就係會俾人即係嗰個人唔開心，可能佢真係可能住對面住新北，佢翻工係可能翻學就喺台北，即係有啲。我冇記錯，佢最後係啦，嗰間學校或者嗰間公司都係有喺台北市裏面嘅。係咯，咁都合理嘅，我又覺得。係。我唔記得係咪啊？但係佢嗰啲冇嗰啲咩最終條款根據咩公司演繹嗰啲最終。咁而家就係。驗飛嗰個人就係演繹錯誤啊嘛，係咁所以咪要補飛咯。咁呢個就佢阿拉得唔好啦，呢個就冇錯啦。或者佢係可能某啲場次大家嘅理解上面好即係佢呢啲宣傳得唔夠咯。佢買飛嗰下應該要咁咪宣傳都唔夠咧？你淨係睇呢張圖啊，都已經好有問題啦，大佬。上班族憑員工證，嚴格上嚟講，如果淨係齋睇呢幾隻字，唔係喎，好似係要台灣省裏面嘅員工證，好似唔一定要係台北添啊！嚟睇，睇啦，而家仲要講到咁複雜添，唉，真係將呢啲咁嘅嘅嘢，呢啲咁簡單嘅嘢搞到咁複雜，做乜鬼嘢啫？宣傳啫，唉，真係簡單啲，唉，使乜咁煩啫？總之有台北市民身份證嘅，咪個送一張飛都已經夠做啦。唉，仲要搞埋呢啲咁嘅，因為有好多人係咩北漂上去。大佬，你學生有半價飛噶嘛？仲要擺一送一啊嘛。唉。大學學生都係學生憑學生證呢個半價咯，唔得嘅。個學生飛嗰個位，你咪包埋學生搞。係咯，咪搞掂咯。咁你上班族唔好上班族咧。我啲老人家年老超過60歲嗰啲又得唔得啊？咪咯，點解唔做呢啲半價？佢夠膽喺南部搭嘅車上嚟喺你主場，你都俾佢啦。我想問下，如果我係自僱人士，我自己印張 A4 紙整張卡出嚟係我嘅工作證得唔得啊？係咯，真係上班族喎，唉，真係都係㗎啦。我覺得真係呢啲咁樣嘅搞將啲咁簡單嘅嘢。即係香港足球總會都識嘅嘢，你搞到咁複雜。我覺得係先你呢個嘢太高。你呢個嘢我要諗一諗嗰個危機性喺邊一度。香港足球總會新北唔包啊，新北因為都已經唔係。仲有即係台北市嘅定義係咩咧？台北市民。台北市嘅定義係咩先？咪可以選得到蔣萬安嘅咯？身份證係01字頭嗰啲咧？選得到蔣萬安啲啊？哦，應該係啊。咁係咪即係嗰隻老鼠啊？應該係啊。係啊，選曬佢咯。唔係會有啲搭火車過咗去隔離嘅咯。係咩？係啊，啲人話有坐捷運過去，搭咗幾個站過去睇到嘛。係啊，同埋捷運有蛇咯，最近係啊，因為有老鼠食啊嘛。係啊，好犀利啊！好，咁啊。我哋呢一個味全咧，今年就樣樣都 OK 啦。咁唯一一個係俾人不停地攻擊嘅咧，
就係呢一個1億10年合約嘅陳子豪。咁啊，越打越沉，由上年都叫做係再浮再沉喺水面，今年就直頭沉到落去水底㗎啦。但係一路曾經得短時間我落咗二軍啫喎。係咁啊，但係大家對於佢嘅期望，你揸住一張1億10年嘅合約咧，咁啊，大家嘅諗法係唔同嘅。咁你大佬，你嗰個你而家打到咁，咪落二軍咯，再浸多陣先咯。但係琴日已經上翻嚟㗎啦，喺花蓮第二場比賽。咁掂唔掂咧？我冇睇啊，琴晚喺度做節目。咁結論就睇個掂咪掂咯，唔掂咪好似林黛安咁樣。幾多千萬都好，咁你唔掂喺二軍度坐下先咯。咁啊，所以就不停咁俾人鬧啦，咁啊鬧到，即係有陣時調翻轉就係你個人衰行路打倒褪啊嘛。係啊。咁啊，個個都鬧，咁啊，個個都屌咁樣，就即係由呢一個 Facebook 啊、Threads 啊，去到 YouTube 自己直播咧，都係屌嘅。冇㗎啦，咁你呢啲舒夫增高效應啫嘛，一個車路士又已經宣布跛咗隻腳啦。即係陳子豪呢啲中信一個轉會轉未傳就跛咗隻手啦，仲要減肥添，唉，最賴嘢就係減肥。唔係唔緊要啦，未傳保守中信包尾，咁你轉會都仲唔順條氣？係夠啊，記咗。咁啊，就呢2-3個禮拜開始講，就係大家要 think positive，就係大家用一啲。以呢一個祝福代替呢個謾罵。哦，係啊，啱啊。係啊，咁啊，連大師兄都走出嚟都係講呢一樣嘢啦。係咯。其實冇所謂啦，你隊波而家第一名，有朱志賢咁犀利係嘛？呢個打擊㗎，呢個全隊打第一名啦，唉。咁你真係癲嘅隊波。係咯，朱志賢咁犀利，咁所以冇問題嘅，咪咁啊，陳子豪。真係唔好俾啲壓力佢啦！你越鬧佢咧，又越死嘅啊！越話就越係啊！越話越死嘅呢啲係啊！呢啲咁啊，所以都係咁啦。即係好似你睇中信呢啲，咪俾啲中信百萬擁躉，咪鬧死咗咯！真係俾隻大象一嘢踩到落去。係啊！鬧呢啲係鬧死嘅，呢啲係。呢個叫咩啊？負一層㗎啦，由地面去到負一層。唉。好，好，呢個就crossover 掛霸咁啊！其實如果你話李素勇同埋阿小螞蟻會唔會有一啲嘅合作關係咧？咁啊，其實因為李素勇同埋阿朴恩惠第一年未正式簽任何嘅合約之前咧，即係未去呢個 Tokyo Tilties 之前咧，其實已經有去過。未傳去做過1日嘉賓、2日嘉賓㗎啦，咁樣。係啊。咁啊，其實都可能會識地嘅。有啲照顧上面嘅關係啦。即係起碼識係邊個啦，咁樣。知嘅。有合作過，簡單啲就係。有見過面啦，起碼。見過，一定見過。咁啊，如果你話喺籃球就冇交集嘅，籃球咧。李素榮就應該係呢個台新戰神啊嘛，唔係都有。我哋上次我同你去睇台新嗰日，小螞蟻咪喺度咯。嗰一日小螞蟻係都有可能。經常睇台新嘅佢，但係而家少咗啦，因為佢而家係做咗啲工程師嘅呢一個團長。咁啊，所以就比較少啦。因為嗰陣時唔係嗰陣時啦。台新戰神有邊個喺度啊？有柳柳，有菲菲喺度啊嘛，有阿佩佩喺度啊嘛。咁所以其實咧，佢之前都會有入場去睇波嘅。咁啊，小螞蟻咧，其實之前據我所知啦嚇，咁啊，其實5月呢段時間偷個時間去旅行咧，其實又有諗過人嚟香港啦，或者係泰國嘅。咁啊，最後去咗韓國啦。咁啊，去到韓國咧就，咁當然就係問下人哋有啲咩嘢食啦，去邊度玩啊。咁要問嘅，梗係問啲最地道㗎啦。咁佢可能就因為去咗釜山啦，咁啊問下釜山人嘅李素榮啦，咁啊有啲咩好食啦？咁啊問咗佢就請咗即帶佢去，或者係話俾佢知啊有間嘅韓國燒肉好食啦咁樣。咁啊幫佢 book 埋位，跟住就埋單。冇錯啦，驚你韓文都唔識嗰句啊！咁啊幫你俾埋錢。係呢啲就真係霸氣咯，我只能咁講霸氣咯。好客啊，都係。咁我又會咁樣覺得嘅。咁佢喺台灣即係
感受到台灣人對佢友好，咁而家喺自己嘅地方對翻一啲對佢好過嘅人，咁係人與人之間嘅一個嘅朋友啊嘛，朋友咪互相幫助咯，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嚟。又見到間燒肉店咁啊，經常之前係嘛，即係素榮都幫襯開嘅，咁咪即係順便又幫老闆又拉下生意，冇嘢嘅。幾好啊，幾開心。幾好啊，呢個幾可以下一張。下次可以問下佢喺邊度先，馬小鵬嗰間餐廳喺邊度？哇！呢單嘢好過分，我真係覺得。我以為喺棒球場度發生。籃球場嚟㗎。初頭大家都以為係棒球場，跟住燒埋落味全嗰份，跟住已經澄清話：喂，唔關我哋事喎，大佬。係籃球場定排球？係籃球場。咁因為其實如果你話棒球場，其實基本上你都入唔到去嗰啲通道嘅。唔係，咁籃球場都應該入唔到嘅。籃球場都應該入唔到嘅。根本係冇呢一個。呢個係一個保安嘅問題。係啦，冇可能。咁啊，講緊就係心船咧，就喺呢個化妝間休息緊嘅時間咧，係啦。咁啊，係食緊飯嘅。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個應該都係不明嘅男子，都係一個持卡人士嚟嘅，我覺得。咁啊，入咗去呢一個嘅休息室裏面啦，咁就去邀請呢一個嘅心船去食飯嘅。咁但係你聽得到即係啲對白啊，或者成咧咁啊，成件事就已經係好 cam 啦，同埋應該係一個持卡嘅人士嘅持卡人士啊，嘅作為嚟嘅。咁但係呢一啲就要。留意翻啲保安啊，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即係無論係工作嘅人士啦所有工作嘅人士啦，都可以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去工作啦。其實幾危險嘅，有時籃球場見到係嘛，有時即係你可能我經過好近，你有時去轉位啊嘛，你知啦啦隊有時會轉位㗎嘛，你轉位嗰陣時其實好容易接觸到佢哋㗎，其實。所以，不過呢啲直情係一個唔應該有呢啲外來人士，即係自出自入嘅位置，俾佢自出自入咧，咁啊真係。休息室佢哋都會換衫啊，嗰啲換裝。同埋出邊應該有啲保安或者有啲管理，有職員㗎嘛。因為我去過 Tokyo Tennis 睇排球啦，其實因為佢都係租借一啲現有。係啦，現有可能係大學啊，或者係大學嘅籃球場咧，其實個保安係冇嘅，基本上係啱啊。因為嗰啲房就係可能平時就係可能雜物房啊，或者係有一啲嘅類似演講室嘅地方，就係可能變咗做我嚟做更衣室啊嘅地方㗎。但係呢啲同場，呢啲係同嗰個場，唔係嗰個賽會啊，嗰個賽會嘅管理係有關㗎嘛。唔係場地話賽會管理喎，你即刻你都揾啲工讀生喺度守住啦。咁你起碼都即係賽會都要揾幾件喺啲球員種地啊、啦啦隊種地啊嗰度擺條友喺度啩。其實就應該要應該要嘅。係咯，如果唔係好似當年沙利斯咁樣打網球打下，俾條友埋嚟一刀吉落去咁點算啊？都係。係咯。咁啊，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啦。係咯，都唔知心船會唔會因為呢次嘅事件令到即係心裡面有心理影響添啊。咁啊，如果去到夏天啦，咁啊，其實大家去到呢一個各大嘅棒球場都好啦，咁啊，見到佢有好多可能係工業用嘅風扇㗎嘛，因為其實真係好之前見過嗰啲 Makita 嗰啲真係工業用嗰啲，好似即係如果你又去開阿苗街嗰啲，有啲電風扇咧係啲師傅喺裝修場地用嗰隻大風扇咧，嗰啲匹數好勁㗎嘛，就係嗰啲嘭聲嘅工業線。即係你唔係用啲濕鳩小米嗰啲就搞唔掂㗎嘛。唔係濕鳩小米，嗰隻咧通常一啦啦隊用嗰隻咧係即係而家類似圓形底，跟住可以升上去嗰種㗎嘛。無印嗰啲小米嗰隻都好勁嘅。嗰啲都係廢㗎啦。唔係快小米啲都好勁嘅。我國嘅芭蕉線嘅，我係用嗰啲片啊嘛，係嘛？係啊，嗰啲夠勁啊！咁啊，所以就其實但係當然啦，咁你冇理由叫啦啦隊自己，即係啦啦隊嘅隊員自己拎落去噶嘛？嚇，唔係喎。即係由聽咗先。咁啊，即係由化妝室拎上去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嘅炮哥啊，或者係 fans 咧，通常都係坐第一二行嗰啲啦。
即有夾好咗，或者會幫佢拎入去啦。即係我擺定喺佢位側跟就係啦即係幫佢擺喺附近，跟住佢哋行落去嘅時候會有啲人遞俾佢，都成係啦，即係咁見到嘅呢啲係。咁當然有啲隊就完全唔係啦，係由出嗰陣時已經揸住把大風扇咁一路行落去啦，呢先係可貴噶嘛，又有個鏡頭啊嘛，其他隊都唔識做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出 lift 佢至到落去嗰個過程係一個好宣傳嘅 catwalk。梗係啦，嗰個 lift 幾緊要啊嗰段。咁你都要個球場有 lift 先得㗎。咁咪要諗佢咯。係咯。啊，其他球隊都要諗佢㗎嘛。唔係，咁你其他隊可以邊一啲隊係啊？池生。唔係。咁你聽得明就知啦。係咪先？係咯。即係好似你哋嗰啲喺更衣室度喺嗰啲側邊數上嚟嗰啲，咁梗係冇呢個效果㗎，係咪先？唔係，你可以自我製造，揾一個地方出嚟有呢個效果㗎嘛。咁呢個就係球隊營運嘅分別啦。但係味全就自己提供係咪？佢有個供應商係提供呢個風扇俾佢嘅。今年咧其實就隊隊都係啦，多咗好多 sponsor 先。隊隊都有嘅。咁啊，味全咧其中一個 sponsor 就係呢一個風扇。咁啊，所以咧係啊，即係呢一個電風扇。咁所以今年咧就係大家嘅女孩咧都會係獲得專屬品牌風扇。但係捱唔捱到4個鐘啊？電風扇一把嘅啫，好似係。每人一把。暫時係好似係未雕到個名落去嘅，咁啊要佢哋自己揾方法去認啦。黐緊鐵至得嘅呢啲。係啦，黐膠線啦或者。唔係啊，你個 Souvenir Shop 嗰啲貼紙，你每人配給一個黐落去，順便賣廣告，你咪黐線㗎！我都諗到嘅 marketing 嘅，屌你係咪咁屎啊？呢班友係咁屎啊！係咁4條友都係咁屎，都四個夾埋都抽。唔係，頭先係池生問嘅問題，嗰個風扇捱都3個鐘。池生自己諗嗰條橋，跟住話呢度4個都湊到，你自己諗嘅啫喎。你唔好拉埋我哋落水喎，我冇諗到。賣貓符啊！呢啲係 OK，唔係嗰捱到咁多個鐘啊？捱到3個鐘啊！如果開最強風力嘅話咧，好似係1個半鐘嘅啫。即係中間要咁其實佢哋又唔使話開足4個鐘。咁係佢又唔使3局。嗱，如果頭3尾3啫嘛。嗱，如果嗰日要打呢一個係啦延長賽嘅就撲街啦，就會唔夠。唔係，咁你上到台嗰個風扇應該熄咗嘅，佢落到佢自己位先至開嘅。係可以啦，咁啊，但係同埋我都未特別去見到嗰隻風扇啊，究竟個風究竟有幾涼咧？呢啲數碼講呢啲要講喎。你見到嗰隻風扇咩樣嘅咩？未見到啊，我就係未過去啊嘛。唔係，咁你睇電視都見到㗎話。呢排比較涼啲啊，其實呢個5月其實都係比較涼嘅，因為係咩？呢幾日先至勁熱啫嘛。唔係喎，台灣喎。台灣之前都好似仲係有啲涼。唔係喎，我見富邦已經長風扇咯喎，動手響地嘅咯喎。咁富邦熱血啊嘛，要降少少。味全唔熱血，味全第一名。味全贏到開項收涼啊嘛。咁啊係，場5-0、6-0。富邦而家仲係要熱血當中啊嘛。啱，5-0、6-0係冇錯，係啱晒，係明晒係。咁啊，所以就炮哥啊帶少一樣嘢去啦。以前就要帶呢個嘢飲啦，帶嘢食啦，帶可能毛巾啦，可能有陣時要俾呢個啦啦隊啦，咁啊帶埋風扇啦，暑假就咁啊，而家就風扇就有得提供啦，就大家減輕咗佢哋嘅負擔咯，係咯。係咩？減輕咗你嘅負擔係好少。即係帶少啲嘢入場啫。買咁多嘢做乜鬼啊？